考試做咪仲啦，壓力好大。佢最好似好攰咁，有冇事？冇事啦，使你擔心。佢好似啱啱睇鬼片咁喎，發生咩事啊？係咯，少少都唔憂啫嚇。有次同我哋講啊，我係好攰啊，但係唔使你擔心啦。不如我跳個好搞笑嘅舞，唔係好奇怪冇俾你。好奇怪嘅。玩得唔緊要啦，就嗰件笑咪得咯。係啊，不如我哋過去陪下佢，令佢知道佢唔係自己一個人啦。我不如表演到啦，點啊？點解要倒立啊？我到時我再坐埋架有時間咪得咯。好啊。呢度咧，打球我哋喺度嘅，唔使做。不如我哋去打波放鬆下啦。如果你有咩壓力嘅話，可以同我哋講㗎。考試好攰啊，好辛苦嘅。失敗唔緊要，最緊要你要努力過得啦。萬一你考個0分都畫個蝦照送俾你㗎。講得幾怪下嘅，但係好窩心啊！好多謝你哋係咁好嘅朋友嘅。我哋應該係朋友。精神健康同身體健康一樣重要。當你有壓力時，你唔係孤單一個人。關注精神健康由校園開始。